Hello，大家好。我喺前一集有 show 到咧，當我喺出邊食嘅時候，尤其係食嗰啲以碳水化合物為主嘅話咧，都話喺飯上加啲特級初榨橄欖油嚟控制血糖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屋企食嘅話就有啲唔同啦。我喺屋企會食多啲蛋白質同埋菜，即係纖維啦。咁呢一種食法對我血糖又點呢？我都會喺呢一個影片咧解答碳水化合物同油嘅組合，究竟佢係好或者唔好。呢一個係我屋企食嘅午餐，係豬油撈飯、咖喱五花腩同埋蘿蔔，又係用豬油嚟煮嘅，同埋再加半個蛋撻。我冇特別去量我落幾多斤豬油啦，但係咧係足夠嘅，因為咧我哋平時煮飯咧都係唔會慳油，加上呢一餐有五花腩同埋額外有豬油嚟撈飯，咁我嘅飯前血糖咧係5.3，餐後嘅2個鐘血糖係6.5，咁我陣間會解釋我嘅結果啦。咁晚餐咧係食英式嘅 jacket potatoes， 就係將焗好嘅薯仔咧趁熱解開中間，塞好多牛油同埋芝士上去，睇住佢融入嘅薯仔入邊。咁呢一餐就配烚豌豆同埋肉醬啦。我飯前嘅血糖咧係5.5，咁飯後嘅2個鐘係5.8。咁頭先我 share 嘅2餐咧，當然唔係我煮啦，我冇咁叻煮飯，係我靚老婆煮嘅。咁呢2餐嘅結果咧，加埋上一次喺出面食嘅揚州炒飯加油同埋半個蛋撻，都放喺呢度，可以見到咧喺屋企食嘅2餐嘅血糖咧可以控制得更好。我喺餐後嘅2個鐘入邊，我有冇特別出去散下步或者喐多啲，淨係喺屋企做下家務啊，行行企企啊，同埋同 BB 玩下啦。其實都幾攰㗎。2餐嘅餐後血糖唔單止冇超過7，我可以食得滿足、食得飽，同埋仲可以食啲甜品添。咁我呢種食法係咪食得太多脂肪，容易肥呢？好多人都咁問嘅，油係唔容易食得多嘅，因為油可以增加你嘅飽足感、滿足感同埋減少你暴食。飽足感同滿足感有咩分別呢？簡單講，飽足感係身體上嘅飽足感啦，食得飽啊嘛。滿足感係心理上嘅飽足感，食得飽唔一定食得滿足，所以咧食咗之後都想揾其他嘢食。食得滿足又唔一定食得飽㗎喎，所以咧食咗之後咧都會想揾嘢食。所以滿足飽足都好重要。如果你餐餐食得清淡，唔掂脂肪嘅話咧，會令到血糖控制得差，同埋好快肚餓，血糖忽高忽低，要減重咧就要不停捱餓，同埋好難維持，導致體重容易反彈。上一集我有解釋我呢種食法咧係接近低碳同埋地中海飲食，就係油脂嘅攝取量係總熱量嘅4到50%。然後咧我有計俾你睇4到50%係有幾多克油嘅。當然啦，我喺屋企煮嘅話咧，我唔會去計每一日要食幾多油，但係咧我係唔會限制油嘅分量。By the way，我呢種食法係已經超過5年啦，係冇肥過嘅。又有好多人會問喎，聽講碳水化合物加油係唔好嘅 combination 喎。因為食碳水化合物會令到身體產生胰島素，然後咧胰島素咧就會將油嘅甘油三酯變成脂肪細胞，就會變肥啦。咁呢一個其實係冇咁直接嘅喎，因為好多做慣 keto diet 咧都好驚油加 carbs 嘅。呢一種情況要發生嘅前提下咧，要有呢2種嘢，就係胰島素飆高、過量嘅熱量攝取。咁係點呢？食大量嘅超精製碳水化合物 （ultra processed carbs），加糖加油，例如啦 donuts 啦、甜品啦、雪糕啦。如果空肚食嘅話咧，胰島素會飆得仲高添。呢啲食物咧好容易食得上癮，同埋好難停口，所以咧容易食過量，搞到熱量超標同埋胰島素飆高，而唔係嗰啲傳統高脂肪同埋碳水化合物嘅組合。好多地中海飲食同埋法國食物咧都係有呢一種組合嘅，例如啦牛角包、lasagna、carbonara、mac and cheese。中國傳統都係食豬油撈飯嘅，天然嘅食物都有呢種組合嘅，例如牛奶、牛油果都係高 fat 同埋高 carbs 嘅。呢啲全部咧都係唔會導致血糖嘅大升，所以咧唔會導致胰島素嘅大升啦。呢一種嘅碳水化合物同埋脂肪組成咧，我哋身體食入體內咧係可以處理嘅。仲有啦，大多數我哋食嘅話係會加埋蛋白質同埋纖維，令到血糖咧係更加穩定。好似我頭先 share 喺屋企食嘅2餐，我餐後2個鐘嘅血糖係好靚嘅，所以咧真係唔使擔心呢一個 fat 同 carbs 嘅組合。咁我呢度又唔係話咧甜品係完全唔食得，但係最好係要餐後食，更好咧係嗰一餐係有足夠嘅脂肪同埋蛋白質嚟 make sure 你嘅胰島素穩定先。之後你食啲甜品嚟過下口癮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你 imagine 下，如果你食一碗清淡嘅湯麵，你血糖都已經係飆緊高嘅喎，咁你再食支雪糕嘅話咧，又係 fat 同 carbs 啦，咁你胰島素就會跟住飆得更高。有好多朋友同觀眾咧都有同我講，跟咗我呢個建議咧，唔去限制食好油，佢哋好 surprise， 佢哋唔單止冇肥過啦，有啲話血糖控制咧變到容易好多，餐餐可以食得滿足，所以暴飲暴食咧嘅次數減少好多，可以輕鬆減肥咧。以前 PMS 會令到身體好唔舒服，而家唔會啦。所以如果你想更有效嘅血糖控制同埋體重控制，更好嘅荷爾蒙平衡，食得滿足，
減少暴食。今日就開始用多啲油煮餸、油撈飯、飲全脂奶，食多啲油，食多啲芝士，冇再驚食油啦。如果呢個影片有幫到你嘅話呢，就俾個 like、訂閱同分享出去。記住加油，大家繼續加油啦！我哋喺下次見啦，拜。